Hello， 大家好啊！今集就同大家睇一款 Orion 嘅手表啊，咁呢一款就系佢哋一个新近推出嘅一个款式啦。咁啊，佢就系叫做俗称 Day Day 啦，有星期有日期啦。咁而且佢个镜面咧都系突出嚟嘅。啊，我对呢啲款式嘅表咧真系好中意，因为之前都介绍咗一款就系限量版啦，都系即系一个又系咁样突面嘅。OK。咁啊，同大家望一望个机芯先。大家睇到个机芯，嗱，虽然咧就冇乜加工装饰嘅，咁但系胜在就够稳打稳扎啊。咁啊 ，Orion 嘅机芯都系用翻佢嘅自家机芯啦。咁呢一只机芯咧，佢就大概有40个钟头嘅动力储存啊。咁其实你呢啲做日常佩戴嘅话，其实都够晒用啦。咁再同大家睇一睇咧，佢个表，再睇睇个表面。嗱，其实佢个表面咧，其实系有少少米黄色咁嘅 feel， 即系相当之经典啦。直径亦都只系有 40.5mm 啫，咁所以咧，即系呢啲系属于一个即系佢比较斯文嘅风格，咁啊都系好值得大家去留意啦。OK， 咁啊上埋手俾大家睇下先。哇，都哇，我都几中意嘅呢只表，即系如果着翻啲西装啦，或者一啲比较斯文少少嘅打扮，其实呢一只值得大家去考虑啦。因为佢除咗呢个之外啦，都衬翻一条牛皮嘅表带啦，同埋采用翻针扣嘅，哇，都相当之原汁原味啊！咁呢款手表咧，嗱，如果大家有兴趣嘅，记得落嚟新时代钟表行呢度去试下啦。而且呢只表嘅价钱都几亲民嘅。咁个公价大概都系2800几蚊左右。今集就介绍到呢度先啦。咁我系 Thomas 啦，大家记得订阅我嘅频道，继续支持我啦。咁我哋就下集再见，大家，拜拜。